開學啦！家長對小朋友嘅校園生活係咪好好奇呢？今日就化身成小跟班，同住主人公人人體驗一日啦！早晨啊，人人，歡迎你！歡迎你啊！我哋今日會帶你一齊體驗下人際嘅校園生活啊！呢度好大好靚，冇錯啊，呢度係我哋新落成嘅友愛幼稚園，入邊有好多設施可以俾你玩㗎。我哋嘅其他校舍都好靚㗎，之後落嚟嘅開放日你都可以同爸爸媽媽一齊去參觀下。好！人際幼稚園有駐校外籍英語老師，為小朋友創造良好嘅英語學習環境。英語課程由外籍老師設計以及教授，課程內容充滿樂趣同互動性，希望小朋友可以喺愉快同自然嘅氣氛入邊學習以及運用英語。我哋嘅英語課程形式多變，包括故事、拼音、遊戲、暢遊以及角色扮演等。主題圍繞小朋友嘅日常生活，希望幫助佢哋掌握實用嘅日常英語，提升聽說能力。人人啊，我哋而家咧係睇到活動嘅時間啦，咁我哋先做到一個新運動先，好唔好？好啦，由直摸到落腳趾。人際學校推行健康校園，重視為小朋友提供全面而均衡嘅課程，體能活動當然不可缺少。喺體能活動嘅過程入邊，除咗可以俾小朋友發展大小肌肉、協調性同平衡感之外，亦都可以培養小朋友嘅意志。我哋曾經舉辦過聯校運動日，邀請專業體適能教練精心設計一系列新興而且互動性嘅體能遊戲，包括 AI 跳繩，以及結合創新運動元素嘅遊戲，激發小朋友對運動嘅興趣，以及增強自信心。家長們都一齊參與，同小朋友共度歡樂嘅親子時光。人際學校着重品格教育，並積極培育學生12種首要嘅價值觀同態度，例如堅毅、尊重他人、責任感、國民身份認同、誠信以及仁愛等。我哋期望透過角色扮演、講故事嘅方式，培養小朋友將來面對自我或者他人言行時，都有正確嘅價值觀同品格，成為良好公民。所以學校每年都會訂立唔同嘅德育主題，為小朋友提供全面嘅學習經歷，加強彼此之間嘅聯繫，促進小朋友嘅全人發展。人際學校致力提供多元化嘅興趣活動，例如舞蹈、柔道、音樂以及制服團體等，讓小朋友喺豐富嘅體驗入邊探索個人興趣，盡情發展潛能。喺發展潛能嘅同時，學校都非常重視小朋友嘅全人成長。駐校社工會透過小組輔導，協助小朋友喺情緒管理、社交技能等方面建立良好基礎。此外，學校會定期舉辦各類型親子工作坊，例如製作小盆景、粉彩感謝卡同泡泡浴球等。呢啲活動唔單止促進親子互動，亦都讓家長同小朋友建立更緊密嘅關係。過程入邊，家長都可以學習以正向教養方式，循循善誘地引導小朋友，並積極發掘佢哋嘅優點，適時給予鼓勵同埋讚賞。駐校社工一直關顧每個家庭嘅需要，為小朋友同家長提供全面嘅支援同輔導。人人嘅表現非常好啊！喺體能活動嘅時候，佢爬石牆爬到最高。雖然一開始佢都有少少驚，但係喺鼓勵之下，佢都可以勇敢完成。哇！你好犀利啊！原來學校都攞過好多獎喎。冇錯啦，呢啲係學校歷年嚟獲得嘅獎項，例如呢個係關愛校園大獎，表揚學校一直營造關愛文化，重視小朋友嘅品德同心靈成長。老師一直以愛心同埋耐心教導小朋友。除此之外，學校亦都獲得咗種族友善校園教育嘅嘉許，等學生可以了解多啲種族共融，而且可以增強到小朋友嘅文化自信。我哋校裏邊都有好多唔同族裔嘅學生，佢哋都可以相處融合，成為到好朋友㗎。
不如麻煩貴導先啦。有好玩嘅，你哋都一齊嚟玩啦！